Hello，我係 Fergus 啊，大家好。Hello， 我係 Becky 啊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又去食嘢啦。咁我哋邊度食嘢咧？就係去咗呢個係和泉中其中一個餐廳。但係呢個比較特別喎，我幾中意啊。真係好特別嘅嗱，呢度咧就係泊車嘅位置啦，後邊呢個就係泊車嘅位置啦。咁另外轉一轉個方向，俾大家睇下好冇？其實喺住宅嘅旁邊嚟嘅。好多地方泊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間餐廳啦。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入去試下，睇下個味道同埋個款式嘅，就會拍出嚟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度咧就一個花園，其實好超嘅。你喺出邊食嘢，可以帶寵物嚟嘅。當然啦，大家如果嚟旅行嘅話咧，就應該帶唔到寵物嚟㗎啦。不過唔係喎，香港航空可以帶寵物上機嚟日本玩喎。咁呢個就大家上去個網站睇翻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啲嘅花園啦，俾你坐出嚟嘆呢一個咖啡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個 building 裏面上面有一個騎樓，亦都係好超嘅。咁呢度有幾多樓梯，大家可以坐出邊啦。乾柴烈火啊！嗱，睇唔睇到啊？有咩食啊？有 pizza，係有意粉，都有甜品。係喎，呢個都好正喎，呢個都。係喎，好正喎都。咁入去睇下咯喎。咁呢個 menu 裏邊咧就會有 pizza 啦 pasta， 即係意粉同埋 pizza 嘅。咁如果我哋早少少嚟嘅話咧，3點前咧就有供應咯。啱啱而家3點半，遲咗少少，不過唔緊要，實有機會再嚟食嘢。不如食個 cake 先啦，而家。Hello Becky， 今次咧你點咗啲乜嘢？個環境都好舒服嘅呢度。我哋點除咗啲甜品咯，同埋雪巴嚇。係啦，陣間佢會俾大家睇睇。做啲嘢落去，嗰啲焦糖黑糖，肯定好味嘅。Your love's a permanent distraction, a perfect interaction, a feeling so extreme. I lost my appetite to eat, I barely get to sleep 'cause you're eating.